Hello， 大家好，我係 Muse， 祝大家新年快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關於打印相片啦。今日咧係新一年嘅年初二啊 ，Muse 咧就開工啦。拍第一段影片同大家分享，咁我喺度咧祝大家新一年咧，大家都可以影到更多自己滿意、喜歡嘅作品。咁除咗影相之外咧，唔知道大家會唔會都有一個印相嘅習慣呢？以前就可能會去一啲沖曬店度曬相啦，就係我自己年輕細個嘅時候咧，就係影咗啲菲林嘅相。傻瓜機又好，即係單反又好啦嚇，影咗出嚟嗰筒菲林都需要去沖，跟住就要去曬。咁一般嚟講咧，以前即係俾得人哋曬嘅咧，其實都係印一啲3R 嘅相啦，就係大概咁細張嘅啫。係啊，一係就4R 啦，跟住可能5R 啊、6R 啊、8R 啊、12R 啊咁樣。咁其實 Muse 已經好多年冇去沖曬店曬相。往往曬咗出嚟都唔係我心目中嗰個效果。好多朋友咧都有同我講過嘅，自己打印咧就往往打印咗出嚟咧，同自己嗰張相咧相差好大，總係印咗出嚟都唔係咁樣嘅咧。一路會諗係咪打印機有問題咧？跟住又諗係咪我執相有問題咧？最後發現，原來紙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因為以前咧，的確喺香港咧唔係咁容易揀到一啲理想嘅紙材嘅，咁所以咧，你往往買到嘅可能都係一啲原廠嘅紙，甚至你咧就會覺得，哇！啲原廠紙好貴喎，啲 Epson 紙啊，可能你買 Canon 啊，或者其他更出名嘅一啲外國嘅牌子，所以咧你就可能會走咗去一啲文具鋪啦，去買一啲代用嘅紙啦，都係 inkjet 嘅，但係就其他一啲比較平嘅紙，咪講笑。原來紙係好大咁一個問題嚟嘅。喺 Muse 嘅大概喺10年前左右啦，我自己都有打印作品㗎啦。其實就係一啲相片嘅作品，但係其實一路打印咧都係麻麻地咯，就係好過去晒相鋪咯，但係就都仲係怪怪地個感覺。就係時好時壞，又控制唔到咁樣咯。喺個市場冇乜需求嘅時候咧，其實你係除咗你喺外國去買一啲紙翻嚟，你喺香港想買咧都唔係咁容易嘅喎。你可能只能夠買到一啲比較大路嘅 glossy 紙咯，係啊，即係比較 standard 好標準嘅一啲 standard 嘅 inkjet paper、photo inkjet 咁樣咯。你唔會揾到一啲比較特別嘅紙材。咁因為唔同嘅紙材去表現你嗰張相咧，其實嘅差異好大嘅。咁但係咧，大家冇着重呢一樣嘢之餘咧，亦都沉迷咗去諗，一定係器材問題。可能咧，我執相唔好啦，可能係咪一定要 Calmon 啊，甚至要 Cal printer 啊？一定有問題嘅。即係總之咧，唔敢掂打印呢一樣嘢啦。所以咧，好多時就係而家嘅相 digital。全部個個都喺手機度睇㗎啦，電腦睇都唔多啊，手機睇最多。咁好多人就會更加唔着重呢一啲嘢。跟住中間有段期間咧，就興一啲熱升華嘅打印，係啊，甚至係攞得出街嘅打印。個感覺咧就好似影一啲寶麗來即影即有咁樣嗰個感覺啊，嚇，即係來回掃幾次咁樣咧 CNY， 跟住就。係咯，有一張叫相走咗出嚟，都係一張4R 相咁樣咯。其實個成本都好貴嘅，大概都要成10蚊張嘅喎。即係如果我以而家個標準去睇咧，係完全係不能接受嘅嘢嚟嘅。但係如果你話印咗玩有趣，擺喺屋企或者係同朋友分享，咁我覺得冇所謂嘅。即係影完出嚟就咁印咗出嚟，跟住又可以簽下個名啊，即係留為紀念啊。即係我覺得。用途不一樣咁解，咁但係去到真係想打印作品呢，我唔知道大家有幾重視大家自己嘅照片，因為如果你重視嘅話呢，我哋就唔會覺得我哋自己有好多張相要印，
因為其實你真係要精挑細選自己嘅作品出嚟，值得打印。打印咗出嚟係一件實物，喺你眼前面嘅實物，摸到佢嘅，摸到佢嘅。亦都唔係好似 iPhone 咁樣，你想放大咧就要擘開啦，擘開之後可能你只係見到其中一忽嘅啫，跟住又要碌去呢邊啦，碌去嗰邊啦，睇下啲細節啦，你係好難係一張過可以行近去睇成張相，亦都可以嘗試下喺呢個角度去望啦，可以喺唔同嘅角度去望啦，因為呢一張紙質唔同。我哋去欣賞呢一張相嘅時候咧，我哋睇唔同嘅角度咧，佢會產生唔同嘅結果嘅喎。所以咧，我哋如果去睇一張實物嘅時候咧，完全係兩回事嚟嘅。可以喺呢一度慢慢睇呢一 part 啦，慢慢睇呢一 part 啦。但係佢依然係成張相嚟嘅，唔係我哋喺電腦或者平板電腦咁樣要擘開啦，跟住我哋淨係睇呢一忽，跟住擘開啦，跟住又喺度碌嚟碌去，碌嚟碌去。就算啊有一隻27寸嘅電腦 mon 都好啦，其實如果係打橫一張直嘅相，其實你真真正正睇到嘅可能呢個 size 啊，你只係 crop 咗咁多去睇嘅啫。咁你又係要上下咁碌嚟碌去，你先會睇到張相。呢一張咧係 A3 加，大家去睇到咧 A4 嘅 size 有幾大 ，A3 加有幾大 ，A4 咧就係我自己印得最多嘅一個尺寸嚟嘅。喺我早幾日咧，年29嘅時候咧就去咗照相館。印咗後邊嘅呢一個尺寸，我後邊嘅作品到底有幾大張？因為有時咧，大家睇我 video 咧係分唔到到底個距離，咁到底張相其實有幾大嘅？咁大家咧會睇得到咧，呢一張係 A1 嘅 size 嚟嘅，而我頭先嘅呢一張咧係 A4 嘅 size 嚟嘅，係咪爭好遠啊？大家可以睇下喺上高呢一張咧就係A3 加嘅 size， 下邊呢一張咧就係 A4 嘅 size。呢兩張相咧都係我自己用我前面嘅呢一部打印機打印出嚟嘅。呢一部咧就係 Epson 嘅 P808。P808 咧係一個舊嘅 model 嚟㗎啦。呢一部機咧係我2017年買嘅。我自己最多咧就係打印 A4 嘅 size 啦，同埋 A3 加嘅 size。咁而呢部機咧最大係可以印到 A2 嘅。呢一張咧就係 A2 啦。咁而我自己平時印咧，好多時我都係印 A4，因為的確自己要保存啊，又或者甚至一張靚嘅相咧，其實應該要 frame 起佢。其實好似我而家咁樣，其實我都未 frame 起佢，因為我印得太多啦。其實唔同嘅紙材咧，表現出嚟嘅結果係完全唔一樣嘅結果嚟嘅。我手上嘅呢一張咧係 metallic gloss， 兩張完全唔一樣嘅紙材。喺 metallic 嘅紙上面咧，我哋望落去嘅感覺呢一張相咧係好滑嘅，係嘛？個感覺咧好似金屬面咁樣嘅。咁至於呢一張咧就冇啦，呢一張咧就冇咁容易頭先咁樣嘅反光嘅，但係佢入邊咧就會有啲一粒粒閃閃下咁樣嘅。咁呢個咧就係 Smooth Pearl。我覺得兩種紙印出嚟嘅感覺咧完全唔一樣嘅。如果你中意個感覺再強烈啲，好似 Fine Art 咁樣咧，其實呢一隻 Smooth Cotton Red 就係我自己都好中意嘅一種紙嚟嘅。但係呢一種紙咧係畫到係一張畫紙咁樣，所以印咗出嚟咧就好似一幅畫咁樣。咁所以咧，我有時咧都會印幾種，即係同一張相，我會印唔同嘅紙材去表現出嚟。喺疫情嘅第2年，2021年嘅1月份咧，我舉辦咗我人生裏邊嘅第一次個人攝影展。喺嗰次嘅攝影展裏邊咧，用咗好多唔同嘅紙質去表現我嘅作品。咁所以咧喺嗰次嚟講咧，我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展覽，因為咧大家可以除咗睇到我作品嘅一啲實物之外啦，可以好近距離去睇之外啦，亦都可以睇到咧，原來用呢一種紙表現出嚟係點樣嘅，原來用另外一種紙，原來又可以表現到唔同嘅味道嘅喎，就好似我正中間嘅呢一張咁樣，呢一張相咧其實係用一張叫做手錄和紙啊，即係手做嘅和紙，張張都唔同樣嘅，包括佢成張紙本身嘅 texture 啦，同埋咧呢啲邊嘅披口呢啲咧，
一盒得幾張嘅啫，每一張都係手做出嚟嘅。咁由於張紙本身係一啲好重嘅 texture 啦，咁所以咧再配合我張相本身有一啲 texture 喺裏邊，亦都好希望表現到嗰一種質感嘅話咧，其實就好夾啦。出咗嚟咧，成張好似一啲古物咁啊！我自己好中意呢一張相，尤其是打印咗出嚟喺入邊嘅呢一張美人魚啊！入邊紅色嘅呢一張美人魚咧，都係和紙嚟嘅。嗰一張咧就係機做嘅和紙，啲 pattern 咧係平均好多嘅。我自己亦都係好中意，因為咧兩種嘅和紙表現出嚟嘅感覺完全唔一樣。由於而家呢個世代影相咧個量實在太大啦，我哋成日喺一啲數碼嘅呢啲屏幕嗰度就咁去睇一啲嘢嘅時候咧，始終啊佢真係一張叫做佢會發光嘅嘢咯。呢一個咧係數碼相架嚟嘅，所以咧佢間唔中就會轉噶啦。其他咧全部都係打印出嚟嘅。好多朋友咧見到嗰個數碼相架咧都覺得好靚，其實我覺得都唔錯嘅，可接受咯。咁你話係咪可以代替一張打印出嚟嘅作品咧？完全唔可以。始終咧一掹咗電就消失咗噶啦。佢係一件會發光嘅嘢咯，而我哋見到嘅係一張實在俾你摸到嘅嘢嚟嘅。係啊，無論你揸巢佢、畫花佢，佢都係一件存在嘅物件嚟嘅。所以完全唔係嗰回事嚟㗎。你可以將呢一張紙攞出嚟，亦都可以將呢一張紙捲埋去。你可以將呢一張紙去界開去，界個形狀啦。又或者你可以自己去買一啲唔同嘅框去裱起去，同你攞住一啲數碼嘅平板電腦啊、一啲 mon 啊去睇啊、手機睇啊，完全係兩回事嚟嘅。到底 Muse 有冇話要去 cal 過啲 mon 啊、cal 過個 printer 啦？坦白講冇。我 cal mon 咧係一個好標準嘅 standard 嘅 calibration 就夠噶啦，即係我用一啲好普通嘅 cal mon 嘅小工具嘅啫。我諗千零蚊就買到噶啦。就算你唔係要打印啊，你都需要嘅。呢一個已經係你玩數碼攝影嘅一個must有嘅嘢嚟嘅，係一件必有嘅工具嚟嘅。咁所以 cal mon 係基本嘅。咁你 cal 咗個 mon， 你先可以學執相嘅。因為執相咧要憑你對眼去判斷。記得咯，我哋唔會成日淨係靠數字嘅。每一隻色都有一個數字，但係其實我哋唔會成日去靠嗰個數字。好多時咧睇顏色係憑對眼。呢個係好重要。我記得以前讀設計嘅時候咧，老師講過呢一句話：有一個字擺一個畫面嘅正中間都好啦。你真係唔好純粹揾尺去度啊，因為字形咧會影響到你嘅觀感。例如有個 M 字同個 W， 又或者咧 L 咧係偏埋咗一邊嘅嗰一棟，係嘛？咁如果 M 字咧，佢係隻腳叉咗出嚟，但係個字咧係入咗去。如果你真係相信數字一定要齊中嘅話咧，張相砌咗出嚟，即係加個字啊，砌咗出嚟，可能你感覺係歪歪地嘅。咁最後憑乜嘢？憑對眼，憑對眼去決定。其實執相嘅顏色係一模一樣嘅，所以咧你有一個基本嘅標準嘅電腦啦，標準嘅 calibration 啦，其實夠㗎啦。之後你需要做嘅訓練你對眼。去到打印咧，如果你喺前面嗰 part cal mon 啦，同埋你執相，你就咁睇都係咁樣嘅話咧，我認為啊，你打印出嚟基本上90%都會準嘅。喺我自己咧，平時印相咧，我都會跟咗照相館啊、昌哥咧，攞個放大鏡去睇下啲相。有時咧自己印相咧，同你喺個電腦或者手機度睇咧兩回事嚟嘅。你個手機嗰度，最多咪係咁擘大佢、放大去睇。但係放大完之後咧，又要推上推落、推左推右，其實你都睇唔晒成張相。
但係如果我攞住呢一張純粹係 A3 加嚟嘅啫，A3 加其實對於我呢個距離去睇咧，其實我覺得已經好正㗎啦。即係佢係一個填滿咗你對眼嘅一個大細嚟嘅，即係你唔需要話去到好大，因為我隻手攞住嘅話咧就係咁嘅距離去睇。你想聞相咧，其實都冇問題，因為你擺到呢一度咧，其實都啱啱包住你對眼嘅。咁再加埋個放大鏡嘅話咧，其實成個感覺咧就好有趣啦。因為咧你放大鏡咧可以慢慢睇得好清楚所有嘅一啲 details 啊。如果我哋真係想聞相嘅話咧，一定要打印出嚟啦。第二就係有一個基本嘅條件，就係一個光線啦。成日覺得啲相啲色啱，啲色唔啱，其實你都需要有一個色溫好嘅光線俾你去睇。咁所以咧，我現場咧呢一度咧全部都係白光嚟嘅，daylight嚟嘅。咁所以我喺呢一度咧就可以睇到好清楚每一張相嘅顏色，每一個細節。再睇近啲。咁所以咧，其實睇相咧，我覺得係一件好有趣嘅事嚟嘅，因為好多時咧就係你喺電腦執相咧，你都睇唔到咁 detail。講真嘅，雖然有時即係通宵去執相都攰啊，打印出嚟，哇，我就睇得到個瑕疵啦。所以咧，打印相絕對會令到你以後影相執相更加小心，一定嘅，呢樣嘢一定嘅。因為咧，你喺呢一度唔好講係唔係需要用到放大鏡啦，只要有一啲瑕疵，其實打印出嚟，我全部睇得清清楚楚。當然唔係叫你成日都打印到好細啊！你打印到好細嘅話，咁啊其實冇乜所謂啦，係咪？打印得好細嘅話咧，你相對你張相嘅 detail 嘅要求咧係細啲。咁所以咧，係唔係張相都可以放到好大張咧？考你前期嘅能力啦，考你執相嘅能力啦。如果你真係打印作品咧，慢慢你就會發現，哇，好考你嘅細心，因為好多一啲細微嘅瑕疵喺打印咧就會浮現出嚟。因為執相嘅時候咧，你唔會成日可以成個畫面都放到好大去睇，因為你 zoom in 都係局部啦，跟住又 zoom out 啦，跟住又 zoom in 啦，跟住又拖拉咁拉嚟拉去。咁其實你最後一縮細睇翻個 full screen 成張 fit screen 咁樣啦嚇，其實你張相都係細嘅。咁所以咧，打印出嚟咧，完全係兩回事嚟嘅。一打印就會發現晒自己嘅短處。咁所以咧，當我如果真係要 send 張相去俾人哋印更大張嘅時候咧，哇，自己都緊張嘅。到底張相有冇問題咧？如果印咗出嚟出事嘅時候，咁點算咧？因為印一張要成本。咁所以如果你嗰張相執得唔夠好嘅時候 ，send 俾人哋印，哇！人哋就要重印嘅咯喎，重印就唔會話真係叫做免費俾你嘅，因為你個檔案自己執得唔好係你嘅事嚟噶嘛。咁所以咧，自己有一部機去印咧，絕對都係好事嚟嘅，因為自己就可以就住個成本去試啦。就譬如我自己咁樣啦，呢兩個 size 都係我自己印到嘅，跟住咧睇咗出嚟冇乜大問題咧，我就攞去照相館俾阿鏘哥去印嗰個 size 啦。咁到底印一張 A1 嘅 size 嘅成本要幾多錢呢？如果俾外邊嘅公司印呢，可能需要去到2000零蚊。咁照相館呢，如果相熟嘅，俾少少 discount 你呢，2000蚊左右啦，2000蚊內都應該可以做得到噶啦。我只係佢會加埋個 frame 俾你嘅。加埋個 Ilford Original 嘅呢一個畫框俾你嘅。咁當然除咗打印出嚟咧，佢仲要貼喺一個 box 上邊先可以 frame 起去嘅。咁所以咧係成個工序上邊咧，加埋你嘅成本大概係2000蚊左右。大家自己有興趣嘅話咧，可以去照相館問下鏘哥，因為始終咧你用唔同嘅紙係唔同價錢嘅。因為張紙買翻嚟嗰一套紙嘅價錢本身就唔一樣。我自己咧買嘢好少會記住啲價錢嘅，我真係唔係好記得。咁但係咧有啲平啲嘅紙，亦都有啲貴啲嘅紙嘅。咁我大概有一啲中間數啦，自己上網或者打電話問下鏘哥個確實價錢啦。咁如果 A4 咁計啦，A4 你當有一盒25張咁樣嘅。
一盒大概係都25張左右啦。係啊，一盒係咁嘅樣嘅，呢一盒係 metallic gloss， 咁當然入邊就冇嘢嘅吉盒嚟嘅，冇嘢嘅。咁啊，但係一盒咧就係咁樣嘅，一盒我唔記得 metallic gloss 係幾多錢啦，例如500蚊左右啦，唔係好肯定啊，可能唔使嘅，我唔記得啦，因為我之前我自己如果買咧，我一買就可能買2盒啦，咁跟住我就慢慢印嘅啦，跟住可能即係夠我成年去玩咁滯㗎啦，係因為我真係唔會話張印出嚟嘅，一定係有一啲你自己中意嘅，你先會去印。如果你真係再印得大嘅話咧，你就攞俾人哋印。自己咧，如果你享受喺呢一個 A3 加同 A4 裏邊嘅話咧，其實我覺得自己印都已經好好啦。除非你好間中先印一張啦，你好間中先印一張嘅話，咁我梗係建議你唔好自己買部機啦。你去照相館揾阿鏘哥印啦，因為佢幫你印，佢會睇清楚到底啲紙有冇問題啦，睇清楚到底啲物有冇搞錯，因為你自己印咧，通常就會即係一定要投資下噶啦，交下學費，總會有一啲消耗嘅。啲印咗出嚟，咦呢度唔得喎，又或者你個物頭塞咗喎，你又冇洗，跟住咧就會有好多損耗消耗。咁所以咧，做打印嘅公司咧，點解即係啲都有少少成本喺度咧？係因為樣樣嘢都係心機嘢嚟嘅。佢部打印機要保養啦，同埋人哋可能係用一部大機去幫你印一張細相啦。其實好多消耗喺裏邊嘅。咁所以咧，你自己印有自己印嘅樂趣，自己印咧就可以隨時印就隨時有，係啊。即係譬如我自己今日尋日影完執完張相，今日就即刻想印相啦咁你揾照相館印，佢未必即影，即刻俾佢即刻交到俾你噶嘛。咁所以咧，自己可以即時享受去玩呢一樣嘢啦。又可以試下 A4 先，咁啊一張咧就呢一種紙，一張咧就用嗰種紙，又睇下點。跟住印咗出嚟，哇唔多都好喎，停一停咗部機先，跟住執下去，跟住又再印出嚟。呢一個咧就係你自己享受喺裏面，你自己享受嘅唔係除咗執相，係你慢慢對你張相有更高嘅要求。你係印一張 fine art 你嘅作品出嚟，呢一張作品係可以擺到喺度嘅。呢一個我認為攝影最終極嘅一個目標目的地，就係要有一張完整嘅嘢產生咗出嚟。除咗我而家咁樣啦，即係軟賴賴一張啦，最理想嘅就係裱起咗一張作品，一直挺直咗嘅擺咗喺度。咁呢一張咧就係一張作品，同我哋咧去印一本書又唔同喎。呢一本係我2020年出嘅純影集，就係我15年裏邊嘅一啲作品嘅記錄啊。可以肯定，每一張都冇得同呢啲去比。無論我自己已經叫做有要求㗎啦，即係對間廠嘅打印要求啊，對佢嘅紙質嘅要求啊，點要求都好啦，都唔可以同呢啲比。我諗個 quality 一半都比唔上，一半都比唔上啊！大家可能會覺得有冇咁誇張啊？有，真係有。真係唔信嘅話咧，你有機會就自己去照相館睇下啦。因為佢會有啲相版俾你睇到嘅。因為我明白好多人咧，其實係你冇親身體驗過。你真係冇體驗過嘅話咧，你覺得一本書呢一本書我都賣得貴嘅，坦白講，因為我成本都好貴，我成本係成1000蚊一本，我自己買翻嚟要咁多，我賣翻去一定要過千蚊。但係都 OK 啦，1000蚊入邊有咁多頁，係嘛？你賣出去都係千零蚊，千零蚊嘛，千零蚊我買嘢有咁多頁喎。但係千零蚊咧，可能只能夠印到一張 A1 嘅 size。呢個係成本啊，呢個係成本啊，唔好計賣出去啊。因為咧賣相嘅人咧，其實外國係好普遍嘅。如果一張呢個 A1 嘅 size 嘅相片啊，要賣出去嘅話咧，
大概係10000至50000不等。因為相片始終係一件藝術品，我哋唔可以講即係我哋頭先計嘅就叫做話我打印嘅一個成本啦，大概2000蚊一張啦。咁但係你賣出去嘅話咧，其實係無價嘅嘢嚟嘅。但係一般嘅 fine art 嘅攝影師咧，大概係10000至50000蚊左右，徘徊喺裏邊咧，叫做 standard 嘅價錢嚟嘅。咁所以咧，作品係唔係真係話純粹我做咗出嚟 digital 咁就有價值咧？唔係，呢個世界上咧 digital 撳個掣就 delete 咗噶啦，或者一冇電就冇咗噶啦啲嘢。但係呢一樣嘢係永恆存在喺呢個世界裏邊嘅。當然佢可能會巢咗，佢可能會花咗咯。但係佢確實一件藝術品產生咗喺你前邊，呢一個咧先係我心目中嘅攝影終極嘅一個目標，而唔係純粹話你睇啲 pixels 啊，又話睇佢有幾 sharp 啊幾 sharp， 你最後都應該要睇下打印咗出嚟嘅結果到底係 natural 啊，定係你真係 over touch up 啊？你喺唔同嘅一個 screen 度睇，可能你用 Samsung 嘅手機睇，你用 iPhone 去睇，跟住 iPhone 入邊咧又有一啲比較黃啲嘅感覺啦嚇，warm light 咁樣啦嚇，即係暖色啲嘅，又可以冷色啲嘅。你點樣可以控制得到人哋個手機嘅設定而去睇你嗰張相到底係咩樣嘅咧？但係如果我印出嚟，我就定咗啦，係咁嘅樣嘅。除非你喺一啲黃啲嘅光之下睇啦，你攞出街喺日光日白去睇啊，你攞入一間黃冚冚嘅餐廳度睇啦，嗱嗰啲另計啦。咁但係咧，我設定咗嘅嘢就定咗喺呢一度。咁所以咧，完全係兩回事嚟嘅，數碼同埋你實實在在嘅一張作品。我印咗每一張出嚟咧，我自己都揾一個膠袋去笠住佢啊，因為咧，的確每一張相你唔保護住佢咧，係好容易花嘅。呢一張咧就係叫做 smooth cotton rag 嘅紙，咁你可以望得到。我就算前面打晒燈咧，個感覺咧就唔會話好似好 glossy 嘅紙反光，個感覺咧反而係好似一幅畫。我自己覺得咧，我中意呢一張打印咧多過我喺電腦度睇呢一張相。所以好多好奇妙嘅，有時有啲相咧喺個電腦睇係 OK，但係打印咗出嚟咧就爭啲。跟住你嘗試下用唔同嘅紙去表現出嚟，哇！完全又第二回事嚟嘅，真係嘅。有啲相望落去，就又好似一般喎，但係打印咗出嚟，哇！你突然間就會好喜歡呢一張相，因為呢啲咧經常發生喺我身上，所以咧我就有呢一個體會，所以。我係強烈建議大家去體驗嘅，但係你話係咪真係需要自己去買一部機去印呢？咁當然啦，呢個都係大家自己嘅預算啦，同埋你嘅用法。如果你真係用得少嘅呢，我係唔建議你無端端自己買嘅。跟住咧就同大家講下，你買一部機自己印，你嘅成本大概需要幾多錢啦？喺我呢一度咧就係一部 Epson 嘅 P808，我2017年買用到而家嘅。咁 so far 咧就未試過失物罪。呢一部機咧大概係當年買大概係10000蚊港紙左右。OK， 咁我開俾大家睇一睇我入邊嘅墨水。呢一度咧就係佢嘅核心啊，佢嘅心臟地帶。哇！一排嘅墨水，1、2、3、4、5、6、7、8、9，一共係9隻色。喺我呢一度顯示咧，我其中有一隻色咧都冇乜啦，我都應該要順便換埋啊。呢個係 Vivid Light Magenta， 呢一隻色冇晒啦，咁我順便就換啦。咁呢啲墨水大概係幾多錢一盒咧？大概係400蚊一盒左右，400蚊一盒，1、2、3、4、5、6、7、8、9、9、4，自己乘下啦。都唔平嘅，都唔平嘅，即係幾千蚊一套墨水啊！幾千蚊一套墨水，有啲人會覺得哇，就嚟貴過部機嘅咯喎。其實根本打印咧就係咁樣嘅。
你買部機唔係好貴嘅，1萬蚊。你諗住買咗翻嚟就好似鏡頭啊咁樣，即係一勞永逸啦。其實打印最重要嘅就係墨水同埋紙。當然部機嘅科技緊要啦，你已經買咗噶啦。咁但係咧，呢啲 keep 住需要消耗嘅嘢咧，係依然存在嘅。同你以前年代買一部菲林相機，跟住要持續買菲林，持續要沖晒，其實係一樣嘅啫。我自己從來咧都唔會用代用物，因為以前試過真係唔掂。失物頭啦，第二就係你色彩嘅表現啦，尤其是我哋要印一啲咁重要嘅嘢，即係都係翻去前邊嗰個 topic 嘅啫。你如果你唔重視呢樣嘢，你就唔會去買呢啲機去印。你買得呢啲機去印，你點會去買一啲副廠嘅墨水？點會買一啲副廠嘅紙咧？你不如攞去俾人哋印算啦。因為其實你印一張，你話個成本好貴咩？其實我又覺得唔係嘅，真係唔係嘅。因為呢一啲係你幾十蚊嘅成本嚟嘅啫，即係你印一張相啊，即係我計一張 A4 咁計啦。其實你嘅成本大概50蚊裏邊就印到一張 A4 出嚟㗎啦。咁你係咪覺得好貴？可能有啲朋友覺得好貴啊！印一張相唔係應該幾蚊嘅啫咩？如果你仲有呢個思維嘅話咧，其實冇問題嘅。因為我諗一般嘅人咧都可能會覺得哇，印一張要咁貴㗎。係啊，因為好多人已經覺得呢啲嘢冇價值啊嘛。係㗎，你試下攞去Banner Shop 啊、ePrint 啊，但係坦白講咧，我認為啊，嗰啲鋪頭係收得仲貴，因為其實佢用一啲都幾低嘅 quality 去幫你印，亦都唔係特別平。咁所以咧，我認為如果你真係印一張 fine art 嘅作品出嚟，如果你有一張 A4 大概係50蚊，其實我認為已經好平、好值得。咁我順便咧喺呢一度換一換呢支啦，因為呢支冇晒啦。呢一個咧就係 Vivid Light Magenta。咁呢個咧其實一盒咧都唔細盒㗎喎，一盒咧係80ml㗎喎。所以咧其實你一套墨水咧，其實係用好耐㗎。用好耐㗎，其實好少，即係經常話要換墨水嘅，真係㗎，唔使嘅。咁所以我覺得咧，講緊400蚊一盒咁樣啦，其實你真係唔係成日要換嘅。咁睇下你印唔印啦。如果你唔印嘅話，咁其實就真係嘥氣嘅。你唔印真係嘥氣。我都唔係經常印嘅人嚟㗎啦，我真係唔係嘅。我點會係好似啲廠咁樣日日印咧？咁如果你真係好唔經常打印嘅，當然你就去照相館印咯。咁啊，用之前咧熬下佢 ，OK， 大概得噶啦，搞掂。其他色咧用到盡冇晒先。咁我簡單講一講咧，呢度咁多隻色係咩色啦？因為咧我哋印相啊，黑色其實都會有幾多隻啊？1、2、3、4，其實有4隻黑色。因為咧黑色係好多唔同嘅層次嚟嘅，你好難話隻色都係用一個彩色去溝個灰色俾你睇嘅，你好難會即係溝到靚嘅層次出嚟。咁所以咧，我呢度黑色純黑有分兩種啦，一種就係 matte 嘅，一種咧就係 photo 嘅。即係簡單講，有一種係 matte 嘅，另外一種係 glossy 咁樣，即係光面啲咁樣啦嚇。photo black 同埋 matte black，跟住咧有一個 light black， 另外呢一個叫咩啊 ？light black 啊，兩個 L 啊，係啊，即係。係嘛？係啦，冇錯，佢真係叫 light black 啦，即係一個淺灰啦，嚇一個就更淺嘅灰。OK， 一個 cyan 啦，一個 vivid 嘅 magenta 啦，跟住呢個 light cyan 啦，呢個就係 vivid light magenta 同埋 yellow。OK， 一共9隻顏色。換完墨咧就好簡單嘅啫，冚埋佢，等佢自己搞一輪安裝，搞掂。OK。喺我舊年咧，其實都印咗另外一本嘅呢一個相簿嘅，就係 Ilford 呢個照相館幫我印嘅呢一本相簿。咁呢本相簿好有趣嘅就係 Ilford 佢出咗呢一個 album 咧，係可以 DIY 嘅。DIY 嘅意思就係逐張自己印啦，印完出嚟咧，呢一個面啊同個底啊呢啲咧，
全部佢係一套嘅，你自己砌本相簿出嚟嘅。OK， 咁即係話咧，你自己中意可以呢一頁擺喺後邊又得，擺喺前邊又得。OK， 咁你其中一張攞出嚟，跟住揾個框 frame 起去又得。frame 完之後，跟住又攞落嚟，又換個第二張 frame 起去又得。咁其實咧，我覺得幾有趣嘅，即係你話呢一本印咗出嚟，入邊每一張相咧都係 fine art 嚟嘅。入邊每一張相啊，我都可以咁樣慢慢睇嘅。咁呢一度咧，每一張都可以真係聞相，每一張都可以咁樣慢慢去睇。係啊，相反呢一啲就不可能啦。呢一個咧，我都中意嘅呢一本書。始終咧睇書就有睇書嘅要求。OK， 睇書嘅要求，我覺得已經唔錯噶啦。呢一個即係都達到我基本嘅要求啦。咁但係呢一啲係咪可以咁樣睇咧？唔得啦，真係唔得啦！呢一個你真係唔好咁睇啦。呢一個咧係一本記錄嘅，同埋作品集睇書咁睇就好啦。咁所以咧，大家調整咗之後咧，你就會知道我哋而家印緊嘅係乜嘢嘅質素。我做咗咁多年咧，當然就 keep 住都要印相俾客人㗎啦。我就會印呢一種相簿嘅。咁當然有張牛油紙啦，有個名喺度啦。咁呢一啲咧係我即係精心挑選嘅一啲印刷公司幫我做嘅，幫我印嘅。咁呢啲當然就唔會話係我自己印啦。咁你話呢啲相又點計咧？係嘛？咦，揾呢啲印得唔得咧？其實呢一間廠咪就係我自己出嗰本書同一間咯，所以我個一本係好貴，即係我自己獨立印一本嘅成本都好貴。咁所以咧，大家要睇下啦。我呢一啲嘅相，其實我認為已經印得好好啦，同埋咧啲紙咧都有少少好似一啲 texture 啦，同埋有少少好似 metallic 嗰個反光咁樣咧。呢一隻係有嘅，因為我都即係特別有揀過嘅一啲唔同嘅紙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其實都好中意。咁但係你話呢一種可唔可以又攞個放大鏡咁樣聞咧？我覺得勉強咯，最好冇呢個需要咯。係啊，因為呢一種係打印嘅 quality，我認為如果一般嘅書本打印、相簿嘅打印咧，已經係非常好噶啦，非常好噶啦。咁但係冇可能去同我哋去用每一張都係用呢一啲靚嘅紙啦，同埋用一啲咁樣嘅打印機啦，用一啲微噴嘅技術啊，去製造每一張嘅作品，而產生一本書。咁呢一本相簿要幾多錢啊？如果係咪先？你諗下，如果好似呢一本咁樣，每一張我嘅賣嘅價錢，我當平平地，每一張大概係1000蚊左右。咁呢一本要幾多錢啊？呢一本咪要幾萬蚊？其實係嘅，其實係嘅。即係有時咧，大家就要慢慢建立下嗰個價值喺裏邊啦。大家要諗下，到底我哋咁樣印同咁樣印，到底爭咗啲乜嘢？跟住你就會覺得我嘅作品值唔值得咁樣印？當你都覺得值得，你就慢慢會重視你影相嘅部分啦，重視你執相嘅部分啦。慢慢你自然就會走咗去享受打印、享受咁樣睇作品嘅階段啦。一部機1萬蚊，跟住墨水大概係4000蚊內一套，3-4千蚊內一套墨水。如果買紙 A4 嘅為例咁樣啦，大概我諗係300蚊至600蚊內左右啦。係因為你唔同嘅質地嘅紙咧，價錢係唔一樣嘅。咁即係平均大概你喺20蚊左右一張啦。咁大概你一套咁樣嘅墨水印到幾多張咧？其實我就當然冇數過，亦都冇得咁樣計，因為始終你印嘅相，你印啲咩色嘅多，同埋你印幾大，其實係絕對影響噶嘛。
咁我當真係好隨意咁講啊！我當大概你有200張咁啦，有時印 A3 加，有時就印 A4 咁樣啦。我當你大概印墨水嘅成本係30蚊度啦，保守啲啊，係啊，我當你30蚊，跟住加20蚊嘅紙嘅成本，一張 A4 嘅 size 咧，你嘅成本大概係50蚊左右。其實已經預多咗㗎啦。預多咗㗎啦！如果你計埋買呢部機嘅咁，差唔多啦，可能係啊。咁你預50蚊一張度咯。其實我覺得50蚊自己印到一張咁高質嘅相，可以咁樣睇嘅話咧，其實我覺得抵到爛啦，因為你喺出邊啊，無論你任何嘅晒相鋪，又或者任何一般你喺出邊揾到嘅鋪頭，佢唔會印呢一個質素俾你自己嘅。譬如呢啲框咧，喺邊度揾翻嚟咧？其實平靚正，你去宜家家私就買到㗎啦。其實一個呢個框咧，大概係100蚊內嘅，100蚊左右。因為佢又係有啲唔同款嘅框，有啲平，有啲貴少少咁樣，但係都係100蚊左右。咁所以其實係好抵㗎啦。你買咗翻嚟之後咧，將呢張相擺落去完成，就係咁簡單啦。咁所以你諗下，100幾蚊你就可以自己印到一個咁 fine、咁 detail、咁高 quality 嘅作品俾自己。你邊啲鋪頭可以咁嘅價錢做到咧？冇啊，自己印啦。如果你影相一次半次，咁你梗係唔需要啦。你持續影嘅喎，你持續產生嘅喎，咁梗係自己印啦。呢個就係我嘅睇法啦。OK， 好啦，咁我哋試下咧，同大家一齊試下印張相出嚟睇下。OK， 咁我而家咧就開咗個檔案出嚟，試下印呢一張美人魚啊！我用 Photoshop 去打印。咁我呢張相咧執相嘅時候咧，我設定喺16bit。基本上咧，我全部嘅相咧，全部嘅作品咧，我都係用16bit去執嘅。我就用 sRGB 嘅啫，我唔用Adobe RGB 嘅。好啦，咁大家會見到咧，我試下喺呢一度咧揀 Print 啊。咁你會見到咧，我揾我呢一部機啦。OK， 咁P88 Series。OK， 咁因為我呢部機係 P808，咁喺呢個 P88 嘅 Series 咧就 OK 噶啦。咁喺 Print Setting 裏邊咧就揀紙，係咯。我而家用緊嘅咧就係 A3 加呢一啲相紙咧，你會見到咧，我係可以印無邊嘅。係嘛？你可以見到佢係完全填滿咗嘅，唔係我自己剪裁佢出嚟嘅。因為咧我自己 A4 嘅 size 係咁大啦，咁其實咧貼滿晒之後，再用宜家家私嘅呢個框咧，有埋個白邊嘅啦。咁所以望落去咧就好似又大張咗咁樣。咁所以咧 A4 本身唔係太大，咁但係咧用 A4 咧我都中意去到用盡佢，係啊，個感覺會好啲嘅。跟住咧喺呢個 Printer Option 嗰度咧。你可以睇下 Print Setting。Print Setting 咧就有得揀紙張嘅，即係你揀你用乜嘢紙嘅。好啦，嚟到呢一度咧就緊要啦。咁你應該揀咩紙啊？我唔係用 Epson 紙喎，佢呢啲咧全部咧 suppose 咧佢係全部講緊你一定要用 Epson 嘅本身呢個牌子佢出嘅紙。唔好睇少，真係唔好睇少。呢個唔可以亂咁揀嘅，即係你是但入張紙落去，跟住喺呢度是但揀一個咧。錯晒，完全錯晒，因為咧佢係要揀一啲唔同嘅墨啦，同埋墨嘅量啦，嚟噴落去你張紙嗰度嘅，所以係唔可以亂設定嘅呢一樣嘢。好啦，咁我而家用緊嘅係 Ilford 嘅紙啦，咁所以咧你會發覺，咦，佢揀緊嘅係 Epson 嘅喎，冇問題嘅。Ilford 嘅紙咧，你可以上佢個網站裏邊咧，你會揾得到佢嘅一啲 for Epson printer 嘅一啲設定啦。或者 for Canon 或者其他牌子我唔知啊，咁你會揾得到佢嗰個 ICC profile 嘅一個 list 嘅喎，咁我就將呢個 list 咧 download 咗落嚟，再 print 咗出嚟，咁方便我自己睇。咁呢個設定咧其實好簡單嘅啫，佢就係講咗俾你聽，我買嘅呢一隻紙個名係乜嘢？例如咧，我而家試下印 metallic gloss 啦 ，metallic gloss， 咁我喺呢度揾。metallic gloss 咧，隔離咧就有呢一串嘅字喺呢度，就係叫做 IGPMG 跟住 EPS
C88，跟住 EPGN ICC。咁呢個咧 ICC profile 嘅名嚟嘅。好啦，咁喺呢一度咧揀睇到後邊啊，呢個 ICC profile 個尾嗰度咧，咪叫做 EPGN 嘅嘛 ICC。咁 EPGN 其實係講俾你聽，你用乜嘢嘅紙。OK， 咁即係咩紙啊？睇隔離咯喎，係啦 ，EPG 就係 Epson Premium Glossy， 你就跟呢個 EPG 就可以啦。咁我即係話咧，我喺呢一度咧就揀 Epson 嘅 Premium Glossy 就可以啦。咁呢個 Super Fine 同埋呢個 Super Photo 咧，2880、1440自己決定啦。喺我自己覺得咧，我自己 print 出嚟咧，我覺得1440已經好 fine 嘅啦。我諗你都要睇翻你張相嘅題材內容同埋印幾大而決定啦。OK， 咁所以咧，我平時咧用呢一個，我覺得個質素已經唔錯啦。跟住我呢度揀咗 High Speed 啦，咁啊 Finest Detail 啦，我就 click 咗啦，冇嘢可以需要再校噶啦。OK， 跟住我就撳 Save。跟住另外一樣嘢比較重要嘅，咁喺呢一度 Color Handling 咧，我要揀翻 Photoshop Manage。OK，Photoshop Manage Color， 跟住咧呢度就有個 Printer Profile 嘅。咁 Printer Profile 咧，你就係要揾翻頭先呢一張紙嗰個 ICC Profile。呢一抽嘅 ICC Profile 咧，都係喺佢 Ilford 嗰個網站度下載落嚟就可以噶啦。好啦，我哋揾翻 Metallic Gloss IGPMG，跟住咧就係 EPGN。OK， 咁就係揀呢一個啦。OK， 咁我揀咗之後咧，理論上咧佢呢度已經即時顯示咗嗰個顏色咧有少少唔同。OK， 跟住呢度下低咧就係揀翻一個 Normal Printing 啦。其實呢幾個咧 Saturation 啊、Perceptual 啊呢一啲咧，其實係會有少少多少影響到你嗰啲相少少一啲顏色嘅，即係例如深咗啦、淺咗啦，係會有影響嘅。但係呢一個咧，我就唔可以話確定一定係揀邊個，因為其實如果確定嘅話，佢使鬼有幾個俾你揀咩？係咪？但係其實我自己咧長時間用第一個就 OK 㗎啦，除非你印咗出嚟真係覺得有啲唔妥，你就去試下第二、第三個。係啊，即係我覺得你要睇翻你自己，例如你再試嘅話咧，可能我就會揀 Relative 呢一個啦。即係你自己要睇翻到底呢一個印咗出嚟，到底有啲咩唔同？你真係一定要親身體驗先得嘅。OK，咁但係喺我自己嘅作品入邊咧，真係其實9成9啊，我都係用第一個就覺得唔錯噶啦個效果。OK，咁我就 click 呢一個啦，即係揀呢一個啦。OK。好，其他咧冇乜特別嘢要設定噶啦。跟住當然啦，就係一個 center， 即係你張相啊至中喺中間。OK， 咁啊呢度顯示咧100%，好明顯係大得滯啦。因為我張相嘅像素高，咁所以咧大細係有設定。例如我50%咧就係咁樣嘅，跟住例如我45咧就漏咗少少白邊，就咁簡單啦。OK， 好，咁啊下一個步驟當然就要揾翻張紙先。大家可能真係喺 video 咁樣睇就好難話睇得即係有幾靚啦嚇，即係嗰種形容係好似金屬嘅一個面咁樣咯。咁我擺喺呢一度。好 Premium Glossy A3加。好啦，咁當呢一度設定冇問題嘅時候咧，其實撳 print 就可以啦。好，咁咧準備打印咯喎。咁打印咧當然就需要一啲時間啦，咁就大家慢慢等一等，睇一睇。當然啦，即係如果真係好小心去印嘅時候咧，戴翻個口罩啦，戴翻對白色嘅手襪啦，係更加理想嘅。係因為你好容易咧，如果唔覺意望下或者講嘢嘅時候咧，掂即係啲口水噴到佢啦，嚇呢啲都係要小心嘅。哇！我都未試過將呢一張咧印 metallic，跟住印呢個 A3 加呢個 size，因為 A3 加咧我自己得翻幾張嘅啫，所以咧真係珍而重之啊！
好靚啊！我自己早排咧就即係過年前咧，我自己就印咗幾張嘅，係啊。咁呢張咧就係其中一張近排嘅作品。咁啊，紅色好應新年嘅氣氛啊。OK，印好咯。好啦，印好咗咧，就將佢擺喺呢度啦。其實都印得好快㗎啦，即係我認為印咁大張 A3 加嘅話咧，個時間都算係咁㗎啦。其實因為印得好 detail， 大家唔知道睇唔睇得到？大家如果喺呢個咧睇唔睇到咧？因為光嘅問題，睇到每一個細節啊，到底係粒塵定係水泡咧？跟住慢慢就會睇得到到底自己影相嘅一啲不足啦，可能就會睇到你後製用 Photoshop 嘅一啲瑕疵啦。慢慢你會覺得哇，呢件事係好開心啊，因為你實際上你係創造咗一件作品出嚟啊。例如呢一張，你係可以擺喺度。我自己就好喜歡啦。大家呢，即係其實我覺得你加一塊膠喺面呢，即係用佢呢一塊膠面呢，其實我覺得都冇問題嘅。咁但係當然咧就比較容易有少少反光咁樣啦。咁所以睇翻你自己想點樣保存佢咯。即係如果我自己咧，全部咧都係冇嘢保護住佢嘅，全部冇嘢保護住佢嘅。咁但係當然係咁樣咧，你係最靚、最 original，去俾人哋感受得到嗰種紙質。如果你喺上面加咗塊玻璃，可能你印出嚟嘅只係一啲普通 gloss， 咁我冇所謂咯。係啊，但係如果你話着重質感嘅，你有冇見過油畫走去即係加塊玻璃落去啊？即係你去羅浮宮睇任何嘅油畫作品啊，除咗蒙羅麗莎嗰張有個玻璃櫃鑲住佢之外，其實全部你都係就咁去睇，感受佢嘅 texture 噶嘛。咁所以咧，我自己嘅作品咧就全部都係冇加一啲玻璃啊，或者係啲膠面啊咁樣嘅。咁但係如果你話驚有一啲動物會搲到佢啊，驚自己唔覺意掂到佢啊，咁你話加落去其實都冇所謂嘅。咁你而家家私買呢一隻 A4 嘅架咧，其實佢有埋呢一塊膠喺度。咁我覺得加咗落去都冇乜所謂嘅。喺我印呢一張大相咧，年29攞相嘅時候咧，嗰一日見到發哥喺照相館，咁我上去就印呢一張相出嚟啦。咁我攞嘅時候咧，發哥都見到張相，仲讚我張相，咁啊好開心啊！咁至於掛喺埲牆咧，最大張嘅呢一張 A1 嘅 size 咧，又另外一種紙質嚟嘅。望落去咧，個黑位咧又會實啲，周邊實啲咧就會令到中間個光位咧又會再感覺佢係光啲。呢一隻咧望落去個黑位咧唔會係好實淨嘅，所以咧我哋用唔同嘅紙咧，完全係一種唔同層次嘅享受嚟嘅。好似我前邊呢一張咁樣，呢一張相咧。就係之前我喺銅鑼灣嘅一個攝影展出過呢一張咧，入邊嘅 detail 啫，哇，好靚！即係有啲樹葉啊，每一塊嘅樹葉，每一塊，哇，都睇得好清楚。當然啦，呢個係1億5千萬像素嘅 Phase One 影啊！我呢一度咧都叫做打咗燈俾自己睇啊，即係打落埲牆嗰度。但係真係要睇得再清楚啲咧，其實咁樣去睇嗱，我可以肯定咧，呢一種咁樣層次嘅享受，咁樣嘅欣賞咧，你一定要有一張實物擺咗喺你前邊，喺我唔同嘅角度，甚至咧佢個面張紙係有紋嘅，呢張紙係有 texture 嘅，有一啲好似皮紋咁樣嘅。喺任何嘅平板電腦、任何嘅一啲屏幕係冇可能感受到、冇可能觸摸到。我唔認為喺個 IG 度喺度碌下呢一個就係純粹你嘅 portfolio 咯。咁當然啦，IG 入邊我可以有更多未必我張打印出嚟嘅相。喺呢一個世代，你有咁多作品，但係入邊總會有一啲更加值得打印出嚟、更加值得
流傳落嚟嘅一啲作品。所以我覺得打印可能就係攝影師終極應該要追求嘅嘢咯。始終咧作品照片咧，你都真係要親身望到你先感受得到。呢一張咧好重畫畫嘅味道啊，唔似一張相咯。咁但係呢一張望落去咧，哇，完全係一個好強烈嘅對比。呢一張似翻張相，魚嘅上高一啲鱗啊，嗰啲光影咧望落去，呢啲光影你望落去全部都加重咗一種金屬感喺裏邊。A4 當然對我嚟講係細得好緊要啦。咁但係當然仲有一啲係再細張啲嘅。咁如果再細張啲嘅話咧，坦白講我又冇自己印，係啊，我都係攞去照相館俾阿鏘哥印嘅，係啊。咁呢個大概成本你預大概10蚊10零蚊一張咁樣咯。即係如果你自己印要搞一大輪嘢，但係印咁大張，你又想印個質素印得好啲。咁你真係情願你攞去俾人印，係因為呢一啲係另外一部即係叫高速啲嘅機去印出嚟嘅。咁但係個 quality 唔差嘅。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想用呢一種模式去印咧，我認為 A4 已經係好細張㗎啦。即係如果你真係長時間純粹睇咁細張嘅話咧，我覺得就未必真係需要用到啲咁靚嘅 printer 去印一啲咁細張嘅相咯。你可以嘅，但係我覺得 A4 已經係好細啦。咁啊，呢啲有時係做一個記錄啦，又或者我好似 Christmas 咁樣就印咗一啲送俾啲參加嘅朋友啦。咁係咯，你自己可能成本10零蚊、10零20蚊內一張咁樣，其實都 OK 嘅。咁但係你諗下，如果我自己印一張，係啦，如果我自己印一張呢啲，大概都係50蚊內港紙嘅話，其實我覺得有一張咁高質素嘅作品咧，絕對值得。呢一張咧係 A1 嘅尺寸嚟嘅，即係相比 A2 咧都大好多噶啦。咁所以咧，睇翻啦，我覺得如果屋企有位置嘅話咧，其實 A2 至呢個 A1 size 咧，嗰個震撼性啊係大好多。咁所以咧，哇，一張咁樣嘅作品擺喺你眼前啊，你可以有多少少嘅距離去欣賞咧，都已經可以足夠睇到好多好多嘅 detail 喺裏邊。咁所以有時咧，我覺得大家可能會成日即係着重一啲成像啊，到底你啲嘢 sharp 唔 sharp 啊？其實有好多時並唔係純粹你部相機啦、你個鏡頭啦，又或者你執相嘅時候有冇加 sharpening 啊，或者係任何嘅技巧啦。你要諗你嗰張相最後係乜嘢嘅情況之下展現出嚟？呢一個唔係更加緊要咩？即係講緊一張最大嘅呢一張作品啊，其實啊，你打印俾人哋打印啦，當然，即係你打印嘅成本啊。你可能要3-4千蚊，你唔係話你張作品一定要影得幾好，你先可以印。因為一張作品可能鬆郁矇嘅，但係佢帶出好強烈嘅一個意境嘅。只要你認為你嘅作品有價值，絕對可以打印出嚟。因為有啲作品打印咗出嚟係另外一種嘅觀賞價值嚟嘅，另外一種裝飾嚟嘅，亦都可以。所以並唔係純粹話你嗰張相係咪一定要影得好好我先值得去打印啊？唔係，建立個價值俾你自己嘅作品。我諗可能大家未去接觸過，未去咁樣感受過。當你睇過之後咧，可能都係另外一個坑嚟嘅。所以咧，嗱，你自己印又好，攞去照相館印又好，應該有一個唔同嘅價值觀去睇打印呢一樣嘢，打印自己嘅作品，呢個真係重點。大家可以透過呢一樣嘢去慢慢認真了解自己嘅作品，到底係可以去到乜嘢嘅地步？到底嗰個你自己嘅作品嗰個質素可以去到乜嘢地步？其實只有打印咗出嚟，佢就可以俾個答案你，而唔係講俾你聽我用緊乜嘢相機。我用緊嘅咩燈，我用緊嘅咩鏡頭，全部都唔係，嗰啲只不過係呢個過程裏邊要用嘅嘢。就算你用乜嘢機打出嚟啊，我認為都係一個過程嚟嘅啫。打印咗出嚟先講，印咗出嚟有張紙喺度先講。我希望咧，大家喺今次嘅分享裏邊得到多少少嘅啟發。希望大家咧都將來會享受打印你哋自己嘅作品。
我哋下次再分享。